咁長期嚟講，美國消費係冇問題嘅，我唔覺得美國人消費唔起。咁你周期上嚟講咧，就梗係有時有衰退有成啦。咁但係你睇到咧，呢扎公司咧，佢哋喺衰退周期之下，嗱你唔好計1997前啊，嗰啲數都唔使計。97打後嗰啲咧，其實97到而家，你記憶中美國都衰退過3、4次啦。2000有一次，08有一次，2020一次，3次啦。咁你睇呢3次衰退，其實佢啲數除咗 target 之外咧，冇乜跌嘅。你嗯睇到嘅，97到而家條數嗰度直上嘅。咁所以點解今日要講呢個 sector 咧？就係、你都知最近都跌緊啦。咁呢個跌市可能都未跌完嘅，有啲變整嘅，即係你唔好諗住話仗打完就搞掂。其實經濟可能轉差，但係經濟轉差得嚟咧，消費就係一個比較